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有陣時一個家庭咧，真係要氹氹先得嘅。如果講得太清楚啊，唉，嗰頭家好易散㗎咋。唉，老爺，你連我都就嚟呃埋啦，你想幫我攞金像獎？你做乜漏咗頭獎？我中咗8000萬啊！你冇買到？誒，你講真㗎？我哋要買一間大屋，大家一齊住。媽媽，我哋冇中六合彩啊！冇中咩？我好想爭取佢仲記得嘅時間，見到我哋一家人一團和氣。所以咧，大家又度條屎橋啊，睇下點先可以平平地買嘅。紅茶。咁樣。 OK。容姨得唔得？